大家好啊！我係自家兄弟嘅熊仔，今期同芳芳過嚟星河單堤呢邊影翻啲配套俾大家對比下啦。咁首先我哋先講翻星河單堤而家喺度賣嘅情況啦。咁而家星河單堤係最後一期啦。咁而家剩低嘅貨量咧，大概係70套咁，包埋別墅嗰啲，即係如果話係去開頂樓或者話啲2、3、4樓啲唔中意嘅，即係業主唔中意嘅樓層啦，可能剩翻揀嗰啲咧，得個20套左右嘅。所以而家已經係完全係屬於尾貨嘅狀態啦。如果話係之前有睇過、有考慮嘅，或者話係近期有考慮呢邊想過嚟睇下嘅，其實可以揸緊時間過嚟睇下啦。我哋先介紹翻我哋而家要影嘅配套啦。而家我哋嘅位置咧喺亞公頂森林公園下面。咁星河單堤咧，佢之前一直都有介紹話，下面係有條登山道啦，係可以直接去到嘅。咁我而家喺嘅位置就係星河單堤佢設置嘅登山道嚟嘅。咁呢度咧行到我哋森林公園頂嗰度，大概嘅時間咧應該係50分鐘左右嘅。因為呢度咧亞公頂森林公園咧本身又唔係特別高啦，佢大概係300米咁。如果話我哋呢個位置行過去咧，都係50分鐘左右。其實仲有另外一條公家路嘅，但係嗰條咧就一般星河單堤業主好少行嗰邊，因為呢邊近啊嘛，係我哋花園直接可以穿過嚟嘅。但係呢度僅限業主。咁呢個咧其實係整得比較靚嘅嗱，呢度啲環境，因為星河單堤咧，佢好大嘅賣點咧，都係話呢度近公園。平時我哋行山過嚟散步啊，啲咁嘅環境，啲含氧量比較高，舒適度係比較好嘅。即係我哋平時散步行山係有地方嘅。咁我哋除咗呢一個賣點之外咧，我哋仲影翻其他嘅配套，即係我哋用得比較多嘅配套俾大家對比啦。我哋而家過去影翻其他嘅配套。熊仔而家嘅位置咧就喺湖景隔離呢度啦。沿湖棧道咧，其實都係比較長啦，呢度舒適度係比較好嘅。嗱，呢度嘅景咧，其實你如果話平時晚黑過嚟啊，或者話早上出嚟跑步啊，沿住湖跑一圈，其實都夠啦。呢度舒適度係比較好嘅，兼且湖係有咁大㗎，有咁靚，所以話你早上咧同埋晚上咧呢邊人係比較多。熊仔而家過嚟咧係中午過嚟啊，中午最曬嘅時候，所以話呢邊人少啲。如果話係到下午咧，嗱呢度咧其實好多人喺度散步嘅。早上咧，其實好多人喺呢邊跑步嘅，咁環境係比較好啦。咁星河單堤呢邊咧賣嘅湖景呢個景觀咧，其實係好多業主都係比較認可嘅，因為星河單堤佢賣嘅係有山有湖，即係有山有水啦。所以話呢邊咧，其實好多業主都比較中意嘅。咁我哋而家睇嘅別墅區啦，嗱呢啲其實好多都已經係裝咗入住啦，即係而家睇得到。好多陽台啊，有衫啊，或者話擺埋空調啊，呢啲睇得到嘅入住嘅。咁我哋而家賣嘅咧就係最後一期嘅高層啦。而家剩翻嘅大概都係70套左右。嗱，我哋而家正前面嗰度啦，都係可以睇到呢邊噶，好近嘅行過嚟。咁而家咧大概係70套左右啊。即係如果話係有興趣咧，考慮星河單堤呢邊咧，就可以過嚟呢邊對比下，睇下有冇合適嘅啦。而家咧首期其實都係比較低啦，2萬就可以上啦。兼且而家咧節後嘅均價咧大概係11000咁啦，就係價錢咧對比以前嘅都係差唔多嘅。反正而家係最後一期，如果話有興趣咧，記得過嚟睇睇。我哋下一個景點見啦。即係而家嘅位置咧係星河自帶嘅體育中心嚟嘅，即係喺咁多樓盤裏面咧，即係熊仔影咁多啊。目前嚟講咧，就得星河咧係做咗咁大嘅體育中心嘅。咁除咗體育中心，我哋先介紹嘅就係我後面呢一個啦。有3層嘅矮層嘅，呢度咧係佢嘅黨群服務中心嚟嘅。咁2樓咧係佢嘅健身房，3樓咧就係女仔嘅會比較多啦，即係我哋嘅瑜伽室啦，同埋普拉提室啦呢啲。所以話呢度咧佢配套係比較齊嘅，小區裏面就可以搞掂啦，即係練瑜伽或者話健身啊，後面呢啲啦。咁我哋如果話平時運動咧，嗱好似熊仔後面呢個咧就係佢嘅足球場啦。嗱呢度咧其實係非常大㗎，呢個足球場。平時咧，如果話係啲細蚊仔喺度踢啊，可以分幾個場嘅。咁前面咧籃球場、足球場隔離咧就係籃球場嚟嘅，都係做得好大嘅。咁如果話係網球咧，嗱右手邊而家仲有人打緊。咁熊仔而家拍嘅時間咧係中午啊，最曬嘅時候，所以話呢度咧其實人少啲。到下午5點鐘、6點鐘左右啦，呢度人就會比較多啦。
咁後面咧兒童玩嘅會比較多嘅，所以呢一個咧係做得比較好嘅，佢係全齡段嘅，唔係話單做某一個年齡段，即係小朋友有啦，大人又有啦，咁散步都係有嘅。所以呢個體育中心咧，佢係做得比較全面嘅，做得比較好嘅。咁對比其他樓盤，你可以睇得到嘅。呢度嘅體育中心咧，係目前嚟講喺周邊咁多樓盤裏面啊，係做得最大、最齊全嘅一個啦。咁我哋下一個配套影俾大家睇下啦。我而家嘅位置咧就喺星河嘅超市裏面啦 ，Coco Garden 裏面啦。呢度咧超市只係佢其中一部分啊。過嚟呢邊咧，主要大家對比下呢邊嘅物價啦。嗱，興勤超市咧係呢邊最大嘅超市嚟嘅。我哋入嚟睇下呢邊嘅物價。歡迎光臨新城。呢邊嘅品類咧其實係比較多嘅。呢個超市係做得比較大，喺惠陽呢邊咧有好幾個分店，做得比較好噶啦。咁入嚟咧，而家賣得比較好嘅就係我哋嘅榴蓮啦。而家係25.9蚊每斤嘅。呢個咧其實喺呢邊好多業主比較中意嘅，所以擺喺前面啊。隔離呢啲咧全部都係水果區嚟嘅。嗱，而家時節咧就應該係西瓜啦。呢邊嘅西瓜咧，你好似呢種細嘅半個咧12蚊咁啦。咁呢啲物價咧可以對比下香港嗰邊啦，即係俾大家睇下。如果話喺星河呢邊生活啦，呢邊嘅物價係咩物價啦？嗱，好似呢啲咁大隻嘅，大概都係20蚊左右就有噶啦。而家即係夏天西瓜嘅季節嚟嘅。嗱，呢啲全部都係水果。荔枝啦，廣東其實廣西同埋海南咧都係盛產荔枝嘅。荔枝喺呢邊咧，基本上而家都係10零蚊可以搞掂嘅，除咗啲比較特別嘅品種啦，桂味啊嗰啲可能話40蚊左右。一般嘅荔枝咧喺呢邊都係10零蚊㗎，兼且一定係新鮮嘅，因為廣東咧盛產荔枝啊。三華李啊呢啲其實9蚊算平㗎啦。今年嘅三華李咧係比較多，所以呢個算平嘅9蚊。咁呢啲咧其實都係比較新鮮嘅，品相可以睇到嘅，都係喺10蚊左右啦。呢邊嘅廣東嘅水果咧，一般唔會話太貴。嗱，好似呢邊咁，全部都係水果，佢品類係比較多嘅。興勤超市喺呢邊做得比較大嘅。嗱，火龍果3蚊幾，廣東同埋尤其廣西火龍果係最多嘅盛產啦。咁蘋果呢啲咧，基本上都係10蚊每斤啦。嗱，好似呢個甘肅嘅。呢個咧10蚊，9蚊9嘛，10蚊。咁呢邊咧做好多精品啦，嗱呢啲全部打包好嘅，即係買翻去可以直接就洗可以食啦。做得比較靚呢啲，品類係比較多嘅。咁水果區隔離咧，呢邊就係菜啦。菜咧其實喺呢邊咧，其實都係算係比較平啦。嗱，呢啲其實係做嘅比較精品嘅，好似蓮藕咁。嗱，呢啲其實品相都係比較好噶啦。而家係7蚊9。即係8蚊啦。咁睇下熊仔比較中意食嗰啲菜喺呢邊咩價錢啦。嗱，平時我哋煮飯咧，一般好似啲葱咧，呢度係2蚊一袋嚟嘅。嗱，咁大袋。咁呢度咧，呢啲其實全部都係按袋嚟賣㗎，全部裝好嘅，直接攞就得㗎啦。咁芹菜呢啲咧都係好新鮮嘅，品相都睇到嘅。嗱，呢啲西紅柿咧，而家係算係特價嘅一種啦。3蚊半、3蚊6啦，嗱，品相都係好靚呢種。我哋睇下佢嘅肉類啦，菜其實同市面上嗰啲咧差唔多，價錢唔會貴得去邊。咁廣東人平時可能話都會買雞啊煲湯嘅，咁好似我哋而家啲烏雞咧，嗱成隻係湯好嘅，50蚊咁啦呢個。咁如果話係啲三黃雞咧，嗱，隔離呢啲走地嘅都差唔多45蚊一隻咁啦。因為廣東咧一般嚟講，你煲湯啊或者話自己整啊，雞嘅銷量係做得比較好嘅，45蚊左右啲走地嘅雞啊，三黃雞咁啦。呢種其實唔算貴噶啦，即係因為超市咧呢邊好少生嘅湯，基本上都係湯好嘅。咁肉類咧。咁豬肉係食得比較多噶啦，呢邊嘅肉類，而家其實呢一排咧，豬肉而家降價，你好似呢邊前腿肉啦，最平就前腿肉啦，6蚊9，
7蚊唔到一斤。咁豬腳咧而家係8蚊9蚊，哇！呢個就係平啊！以前你一個豬腳落嚟咧成百幾蚊嘅，咁而家就好平啦。咁排骨係我買得比較多啦，因為女咧佢中意食排骨。而家咧喺呢邊咧就稍貴啲，20蚊一斤啦。其他嗰啲豬肉咧稍平嘅，呢啲咧其實都係相對比較新鮮嘅啦。嗱，呢邊有啲係打包好嘅。豬肉喺呢邊咧其實唔貴嘅，你10蚊左右咧任你揀啦。咁魚類我哋可以過嚟呢邊睇睇。咁如果話我哋蒸咧，即係其實鱸魚啦會比較多嘅，16蚊9，咁17蚊啦。呢個蒸起身做得係比較多嘅。嗱，其他嗰啲咧就好似黃骨魚啦，呢種咧20蚊，19蚊9嘛，20蚊。咁如果話係生魚啊，如果最水煮魚咧就肯定買呢種啦，生魚13蚊幾就搞掂啦。咁可以對比下㗎。隔離咧呢啲就會有部分嘅海鮮啦，即係例如話蝦啦，同埋我哋小青龍啦，呢啲都有嘅。嗱，呢啲蝦其實都係非常新鮮嘅。嗰啲明蝦咧35蚊9，即係36蚊啦。嗱，呢啲明蝦好新鮮嘅，任揀啦喺呢邊。所以呢啲其實比較好嘅，因為超市大咧，你係品類比較多，任揀。你好似隔離啲糧油啊，嗱品類係非常多嘅。咁隔離咧呢啲就波士頓嘅龍蝦啦，一隻咧基本上都係靠9蚊啦呢邊。即係我睇其他超市差唔多都係呢個價。咁後面咧呢種咧就小龍蝦啦，即係夏天咧其實喺廣東呢邊咧飲啤酒啊，小龍蝦呢種係比較多嘅。而家唔貴，15蚊9呢啲就有啦。即係喺外面做好咧，一般嚟講都係100蚊咧3斤左右啦。即係喺大排檔嗰度啊，會整好嘅。咁呢種生蠔咧，嗱運過嘅3蚊幾同埋6蚊都有，即係有大有細啦，任自己揀。咁成個區域咧其實係比較大嘅，熊仔咧只可以話介紹一部分俾大家做下對比。我哋介紹翻其他嘅區域俾大家對比下啦。我哋而家嘅位置咧喺星河嘅鄰里中心呢邊啦。呢個咧其實係我哋平時咧即係得閒過嚟落去坐坐啊、睇下書啊，或者話約下朋友啊過嚟飲嘢啊，呢種地方咧係比較好嘅，即係佢提供咗空間啦。咁而家嘅位置咧，其實離我哋嘅後面嘅亞公頂森林公園嗰邊係非常近嘅，隔離就係啦。因為星河嘅產品咧，佢係比較多嘅，即係高層啦、別墅啦、碟墅呢啲咧，其實都係有嘅。咁住嘅人咁多咧，其實佢嘅配套一定係要比較齊全嘅。咁我哋而家呢個咧，其實係我哋平時啊，即係約朋友啊，或者話自己一個人啊，揾個地方飲下嘢啊，呢種就非常適合啦。因為呢度咧，其實如果話你帶啲小朋友過嚟睇書啊，都係非常適合嘅。我哋一齊過嚟睇睇啦。裡面咧其實係比較安靜㗎。我哋關好門先，因為裡面咧其實大家都係比較休閒嘅，所以我哋一般都唔講大聲啦。嗱，呢度其實係有咖啡之類嘅、奶茶之類飲嘅，其實都唔貴，即係你好似平啲嘅，你6蚊左右都可以搞掂啦。啲美式咧都係10零蚊、16蚊咁啦。咁你點杯嘢喺度坐下，其實係非常舒服嘅。嗱，我哋睇下佢嘅空間。呢度咧其實係星期六日啊，都會組織話啲閱讀嘅，即係小朋友讀書啊，都會有呢啲活動嘅。嗱，呢個空間其實係非常大㗎。我哋後面全部都係書，咁大多數咧其實都係小朋友嘅書會多啲啦。咁側邊咧其實已經係有啲業主啦，會喺度坐喺度睇書，或者話有嘢做落嚟。呢度空間係非常好嘅。咁星河咧，佢呢啲配套咧，佢係做得比較好嘅，都係大社區一啲擔當啦。咁起碼人哋提供咗咁大嘅空間俾你啦。咁我哋下一個配套見啦。我哋而家個位置咧就喺社區嘅飯堂裏面啦。咁熊仔喺呢度咧同芳芳已經影咗咁耐啦，啱好係中午嘅時間，我哋又一齊過嚟睇下呢邊嘅飯堂。嗱，呢度咧飯堂其實係有得充值嘅。咁好多業主啦，其實或者話好似我哋過嚟呢邊拍片啦，都係中意過嚟呢個飯堂嘅，因為呢邊咧相對係比較乾淨衞生啦，兼且呢邊嘅價錢唔高嘅，我哋一齊嚟睇下。呢度咧其實係自助嘅形式啊，即係你自己中意食咩咧，咁就自己拎咩啦。
兼且呢度短窄係比較多嘅，呢度係按稱嚟稱嘅。呢邊咁自己嚟打啦呢啲。咁青菜嚟啲啦，咁呢度嘅菜咧，其實可以睇得到嘅係相對嚟講啊比較乾淨衞生㗎。呢啲下飯菜，啲排骨嚟啲。咁如果話係中意肉食咧，其實都可以話呢邊可以揀嘅係比較多㗎。呢啲絲瓜嚟嘅。咁呢個南瓜啦，南瓜佢要多食啲啊。咁辣椒算啦，熊仔係唔係點食得辣嘅？咁呢個係雞肉嚟嘅，可以嚟啲。嗱，呢個係魚嚟嘅。哇！呢個魚好似好甜咁喎。咁呢個雞肉嚟嘅，呢個雞肉嚟啲啦，廣東人都係中意食呢啲嘅。雞肉可以嚟多2嚿，好搞掂。咁呢度咧其實有湯同埋綠豆沙嘅，但係呢個咧另外加錢，即係3蚊啦。咁熊仔係唔中意飲咁多啦。啊，飯唔記得攞添。你好，美女，可以看一下這裡大概有多少錢嗎？對，29是啊，好的，謝謝。哦，好，嗱呢度咧就係29蚊啦。我哋揾翻個位，又再總結翻俾大家啦。熊仔咧其實已經打完飯過嚟呢邊坐好啦。咁呢邊咧其實之前都有影過嘅，嗱好似啲湯啦。同埋飯啦，呢度呢一個套餐咧加起身咧係29蚊，湯其實係唔使錢嘅，即係如果話你係要綠豆沙啊呢啲咧，可能要加3蚊。呢個咧係按即係稱嘅，咁熊仔咧係打嘅肉比較多啊，所以話呢一份咧係29蚊。正常咧你係25蚊左右咧，其實都可以食得好唔錯噶啦。咁呢度咧佢嘅選擇口味咧其實都比較多嘅，你客家菜啦同埋佢嘅湖南菜啦，即係辣椒嘅，其實都係有嘅。所以話呢邊咧，佢係做得比較好嘅，即係比較多業主啊，或者話好似我哋過嚟呢邊影片啊，都願意過嚟飯堂呢度食，乾淨衞生，可以揀嘅又比較多。咁價錢咧又冇咁貴喎。咁呢個環境咧其實都係 OK 㗎。所以話你話20零蚊喺呢度可以搞掂，又乾淨衞生，咁我係推薦過嚟飯堂呢度食啊。咁星河單提呢邊嘅配套咧，其實我哋都影咗好幾個啦，俾大家。咁呢邊咧，其實配套已經係比較完善啦，兼且而家賣嘅咧又係最後一期啦，即係而家剩翻70套咁啦，即係去頭去尾啊，即係啲唔中意嘅樓層啊，其實而家好簡定咧，都係20套左右噶啦。即係如果話係有興趣咧，就可以私聊翻我哋啦，打我哋上面嘅電話，或者話去我哋香港辦公室都係冇問題嘅。因為按而家熊仔喺呢邊咁多年嘅經驗嚟講咧，星河單提一直係賣得比較好嘅。按而家70套左右。正常賣咧都係個零月就基本上好嘅樓層就已經賣晒啦。即係如果話係之前有睇過呢邊啊，或者話考慮呢一邊嘅，咁你可以近期就抽時間過嚟睇下有冇合適嘅。因為如果話最後一期咧賣完咗之後咧，你就算係有合適嘅，熊仔都冇辦法幫到你噶啦，因為已經係清盤噶啦。咁今期咧分享就到呢一度啦，我哋下期咧都會影翻一集咧呢度嘅樣板啦，剩低嘅貨量俾大家對比嘅。咁如果話係覺得熊仔同芳芳影得 OK 咧，記得點翻個 like。如果話係想知道詳細嘅咧，聯繫上面嘅電話，或者話上我哋香港辦公室了解詳細嘅信息，私聊我哋都係 OK 嘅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灣區置業要揾可靠、具誠信，要有香港團隊同香港辦事處嘅代理幫你手。歡迎上我哋自家兄弟旺角總店呢度傾傾啦。無論你喺旺角站或者油麻地站行過嚟我哋銀座廣場，同樣方便。了解清楚樓盤資料，再跟我哋出發到當地實地睇樓。無論係中山、珠海、惠州、深圳等港人熱門置業嘅地區，專業團隊全程協助，助你挑選最心水單位。北上置業有如隔山買牛，揾有香港實體店嘅公司自家兄弟就最穩陣啦。